哇！近排啲病菌真係好勁啊！上一條片咧，你見到我喺旺角 Top 拍嗰條片啊，其實嗰把聲咧就已經唔係好掂噶啦，跟住所以就搞到咧成條片啊就後期配音啦。咁病咗幾日之後咧，終於都要翻嚟啦。咁我哋就真係追翻少少進度啦。今日咧要開箱嘅咧就係包括咗呢一個 HG 嘅魔蟹啊 Gundam Seed Freedom Version 啊，同埋就係呢一個 Option Process Cavalier Alfred 嘅裝備啊。Gundam Seed Freedom 入邊咧就有好多向0079致敬嘅一啲位置啦。咁當然呢一隻嘅魔蟹咧，都可以話係其中一隻都幾注目嘅機體啊！最主要就係因為佢入邊隱藏咗咧，就係無限正義高達2式喺入邊啦。第二個令人注目嘅咧，當然就係呢個 Cavalier Alfred 嘅造型啦。咁啊，真係會即刻令人哋諗起咧，就係機甲威龍入邊嘅威龍3型嗰架機體啊！好快咁就完成咗佢哋啦。呢一隻魔蟹咧，大概我記得就用咗2個零鐘時間嚟到去塑造啦。呢一個裝備咧就比較簡單啲嘅，咁都係用咗1個鐘左右咧就已經完成㗎啦。因為咧佢啲件就比較少啲嘅，純粹係大件嘅啫。先睇下隻魔蟹啦，咁完成咗之後咧，去到隻角嘅高度大概就有16cm 啊。淨係睇設定都會知道咧，今次 Bandai 就冇得偷懶嘅，因為除咗意識形態上佢係似魔蟹之外咧，佢身體上面所有嘅細節都同0079嗰隻魔蟹咧係完全唔同啊，所以咧 Bandai 就冇得話用翻一啲舊模嚟到去做呢一隻魔蟹出嚟啦。咁唯一真係可以叫做共用嘅咧，就係呢一個背包啊 Volantis 啊，咁就係本身無限正義高達2式嘅嗰個背包啦。咁因為呢排真係太忙啦，所以今次真係純素組啦，連線都冇滲到啊。咁都可以睇到呢一隻嘅魔蟹 Gundam Seed Freedom Version 啦，佢嘅分析其實都做得幾唔錯嘅。好似腳咁啦，呢一啲灰色嘅部分當然就分件去做啦，好簡單啦。咁同埋就係膝頭呢一個白色嘅裝甲咧，都係另外分件嘅。上半身嚟講咧，佢嘅排氣口啊、駕駛艙啊，同埋個手臂嘅裝甲咧，個外圍啊，都係分開紅白兩色咁樣嚟到去做啦。咁頭頂上面嗰啲飛彈啊，同埋就係個角入邊呢一個位置咧，都有做翻一啲灰色嘅分件咁樣去做啦，所以成隻蟹咧都基本上係一張貼紙都唔使用啊。咁主要係得一張咧，就係貼喺入邊隱藏咗嘅無限正義高達2式隻眼嗰度啫。咁另外咧就係究竟佢企唔企得穩咧？咁講真，孭咗呢一個 Volantis 嘅背包之後咧，都叫做係勉強企得穩嘅。咁但係就當然個重心有少少偏向後啦。其實輕輕即係叫做調整得好啲咧，佢基本上都叫做企到嘅。眼嘅部分咧都用咗一個透明粉紅色件嚟到去做啦。咁當然咧都可以咧去調整佢嘅眼嘅角度嘅，咁就可以即係去到好盡啦，去到邊位都仲係 OK 嘅。咁就可以去打斜啤住你都仲 OK。打開咗個蓋之後咧，就可以清楚見到入邊無限正義高達2式嘅頭部啊。咁隻角咧就要裝咗呢一個假狗落去咧，先至可以再凹落去，就變咗隻魔蟹嗰隻角嘅。咁入邊咧就其實都係同本身 HG 嗰隻無限正義高達2式個頭咧都係相類似啦。你都可以咧再將啲胸甲啊嗰啲全部攞走晒啦，咁就可以再見到入邊多少少嘅小細節啦。咁但係真係叫做係廠商嘅翻心意，俾翻個意識形態俾你啦。咁呢一個上半身咧佢都係得前半部分嘅啫，大三巴啲 friend 啊，咁就純粹真係叫做係俾翻你有個感覺咁咯。我諗其實真係如果係你有心去砌靚呢一隻魔蟹嘅話咧，基本上你都唔會點樣去拆開個甲咧，再睇下入邊即係2式係點噶啦。另外就係小腿部分咧，入邊都隱藏咗無限正義高達2式嘅一啲少少嘅內扣咁樣喺入邊啦。咁當然就唔係話真係做得超靚嘅，咁真係又係一個意識形態咁樣俾翻你嘅。咁另外就係個腳掌啦，都會透翻咧，就係無限正義高達2式嘅嗰個腳掌出嚟咯。咁當然呢一個咧就喺電影入邊咧，其實喺某啲嘅場景咧都隱約會見得到噶啦。可動方面咧，頭先都係睇過啦，佢嘅 Mono Eye 咧就可以喺入邊左右咁喐啦。然之後手臂咧就可以360度轉，當然都冇問題啊。咁亦都可以即係叫做水平提起啦。入邊呢度咧其實隱藏咗一段嘅關節喺度嘅，咁然之後先至再用呢一啲圓形嘅裝甲嚟到去包住佢啦。
咁膊頭咧都有一個少少嘅 butterfly joint 啫，可以向前屈嘅。咁但係就真係好細嘅幅度嘅啫。手臂屈曲晒咧，就可以去到咁樣嘅幅度啦。然之後隻爪咧就可以轉啦，同埋就係可以咁樣去張開啊。呢啲都係基本嘢啦。條腰咧就可以左右咁樣擺動啦，跟住又可以咁樣向前屈曲啦。屈曲個幅度咧都幾多下嘅，向上屈都 OK。咁左右轉咧，我就覺得其實去到45度左右咧就完㗎啦。裙甲方面咧，除咗可以咁樣揭起少少之外咧，咁其實成個前裙甲咧係可以向前咁樣拉出嘅，咁就可以咧令到呢個揭起嘅幅度咧就大過90度啦。咁側邊咧就係一個嘅波 joint 咁嚟到去接駁呢一個側裙甲啦。除咗有基本嘅可動之外咧，亦都可以咧叫做向外或者向後咧反開少少啦。咁令到佢踢腳嗰陣時咧，個阻擋就會少啲啦。咁髖關節入邊咧都有一個咁樣兩邊上下連接住咁樣嚟到喐動嘅一個關節嘅。咁呢一個嘅腳部咧，當然都有一個嘅水平轉啦。然之後咧，大髀啦，呢個都係類似彈弓嘅部分咧。都有內藏咗一個關節啦，令到佢可以屈曲少少嘅。咁屈曲晒隻腳咧，其實就去到咁樣嘅幅度啦。咁講真又唔算話真係超多嘅。跟住就去到個腳掌啦，接地嚟講咧都幾 OK 嘅。咁前後都有咁樣嘅幅度啦。咁但係講真咧，我就覺得佢嘅下半身嘅關節咧個強度就唔係話太夠嘅啫。咁呢個陣間就可以再講下嘅。可動嚟講咧，就唔算係超級誇張啊，咁但係都叫做係夠玩先啦。另外一個咧，我覺得幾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呢一隻啊對裝甲斬牙爪咧，就係可以咁樣去成隻去換件啦。咁就呈現翻呢一個咧，變咗係應該係發熱或者係叫做起動中嘅一個狀態啦。咁而佢呢一個位咧就係用咗透明橙色件嚟到去做嘅，咁就連埋呢一 part 嚟到去換啦，咁就唔使話即係咧裝拆太多嘢啊。另外就係一個咁樣嘅戰損頭部嘅裝甲可以換落去啦，咁而上邊咧就冇嗰啲尖刺咧拮住嘅，咁即係純粹又係有少少破損咁嘅狀態咧，就俾你自己再上色搞靚佢啦。咁但係其實我就覺得，如果呢一個咧前臂嘅裝甲咧都有一個戰損版咁樣夾埋嘅話咧，咁成件事就真係再靚仔好多啦。咁而呢一個戰損嘅頭部咧就可以透到入邊無限正義高達意識嗰個嘅頭部啦。即係如果有模型高手咧，可以整埋一粒綠色嘅 LED 燈喺入邊嘅話咧，咁成件事真係型到爆炸。再睇埋呢一架 Kafrania Alfred， 咁佢嘅長度啊，即係如果展開晒對翼嘅話咧，哇，其實都幾闊下，去到成44 cm 左右嘅。作為一個 option set 嚟講咧，佢嘅分析分件就唔會話真係做到超級細緻噶啦。比較安慰嘅咧就係對翼啊白色嘅部分咧就唔使話真係貼紙咁老土啦。同埋因為佢啲件都比較大件啊，咁所以咧啲水紋嚟講咧都在所難免啊。前邊呢一啲類似偵測器嘅部分啊，當然就係靠貼紙啦。但係佢呢隻貼紙咧就係一隻比較厚身少少啦，應該係本身有個銀色底，然之後上邊燙咗一陣透明膠片上去。咁就會係即係做到一種咧有少少厚少少、硬身少少嘅一種貼紙嚟嘅，咁就可以令到佢呢啲類似偵測器嘅細節咧，佢睇落咧都會有少少通透感，都會有埋個透明支架去跟埋啦。咁同埋呢個支架都幾緊要啊，因為咧唔理你將佢同隻魔蟹去合體，又或者同其他嘅機動戰士去合體之後咧，都真係要靠呢一個嘅透明支架咧嚟到去支撐一下先可以 display 到。咁主要咧佢對翼咧就係可以咁樣上下或者係咁樣轉動去喐啦。
然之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飛彈嘅彈夾嚟嘅，佢入邊嘅飛彈嘅細節咧就要靠你自己去賞識啦。前邊呢一支炮咧都有得少量嘅喐動啦，頂部嘅呢一支炮咧都可以調節角度嘅，不過咧就純粹靠一個插榫咁樣吉落去嘅啫，所以轉得多咧咁就自己都要小心啲。仲有就係後邊呢兩隻尾翼咧，就係可以咁樣上下擺動調節角度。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呢一隻魔蟹專用嘅一個配件啦。另外咧都仲有其他嘅呢幾件配件咧，都係攞嚟接駁落唔同嘅機體嗰度用嘅。咁但係説來啊，真係慚愧啦，因為原來我喺手頭上咧都真係冇乜 HG 嘅模型喎，所以真係試唔到其他嘅機體啊。咁講到配件咧，其實仲有支軌道炮嘅，咁但係我同樣咧都係冇買到任何 HG 嘅 Gundam Seed Freedom 嘅機體啦，所以呢支軌道炮暫時嚟講咧都係得個擺字啫。咁接駁落隻魔蟹度咧，都係純粹靠翻背脊嘅呢兩個接榫位啦。咁就好似之前隻背包咁樣吉落去嘅啫，咁就已經搞掂啦。咁而本身呢一個 Volantis 嘅背包咧，就可以裝埋喺呢一個位置。裝備咗落去隻魔蟹之後咧，個平衡就當然係會完全失手噶啦。咁但係都可以理解啦。我諗咁大個裝備咧，就算本身呢隻魔蟹係 Metal Build 又或者係 GFF MC 嗰個系列咧，應該都企唔穩啊。咁所以都叫做情有可原嘅，同埋就都叫做起碼跟翻呢一個透明地台俾你咧。咁所以就算而家咁樣嘅狀態咧，都可以咁樣嚟到去 display 啊。咁佢入邊呢一個接駁嘅部分咧，其實就可以調校角度啦，同埋就係都可以咧向上咁樣推嘅。咁你會聽到有啲類似咔咔聲咁樣嘅聲咧，就係俾佢固定喺唔同嘅位置嘅。咁你要做翻即係類似電影中咧運輸隻魔蟹嘅時候，即係或者叫做係一個巡航形態嘅時候咧，咁就調整翻呢一個位置嘅角度啦。但係咁嘅形態咧，其實本身隻魔蟹咧自己個下半身咧都有啲向下墜啊，所以呢一個位我就係頭先都講咧，佢嘅下半身個關節強度唔夠咧，就變咗咁樣啦。咁其實說明書咧都有講話咧，你要用多另外一個透明支架咧嚟到去托住隻魔蟹嘅。咁但係講真，佢所謂個托咧都係托前半身嘅啫。咁後半身墜落嚟咁點算咧？咁就其實真係都冇辦法啦。我覺得就都幾難搞嘅。咁我寧願就可能真係攞到個透明支架頂住下半身，似乎會更加好啲添。又或者其實我諗都唔知有幾多師兄會真係諗住咁樣嚟到去 display 啦。咁就叫做簡單玩完呢一 set 嘅 HG 魔蟹 Gundam Seed Freedom Version 啦。咁其實講真，隻魔蟹咧，我覺得都算係幾有誠意嘅。咁尤其是佢嘅分析分件都做得幾唔錯啦。咁入邊咧都叫做翻少少啊隻無限正義高達2式嘅一啲小細節俾你咧，即係叫做個幻想空間俾你去諗下啊，究竟成隻正義高達2式係點樣塞入去嘅咧？又或者有冇可能之後啊喺一啲模型或者係一啲成品嘅玩具產品入邊實現到咧？即係有一個咁樣嘅空間俾你去諗一諗咯。咁另外呢一 set 嘅 Cavalier 嘅 Elric 嘅配件咧，我就覺得就個價錢嚟講咧係有少少貴嘅。咁同埋就因為始終佢都要有翻咁上下嘅賞識啦，咁先至叫做係做翻比較上係靚仔少少啊。咁所以就叫做係真係可以選擇性去買咯。咁但係當然啦，兩 set 買晒之後，如果真係又噴得靚、油得靚嘅話咧，咁成隻魔蟹加埋呢一個裝備咧，又真係幾霸氣、幾有型嘅。咁今次就玩住咁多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